嚟到我哋今日嘅最後一餐，就係食雞佬榮雞煲。佢啲雞咧就係有炭爐慢慢喺度煨，幾嚿煙火氣，睇起身都覺得正啊！慢慢煨，咁個湯先夠靚噶嘛。入邊咧就係有藥材墊底嘅，然之後再加滾水。每張台都會標配嘅靈魂醬汁，少2殼薑汁，然之後再加1殼辣椒圈豉油，就係咁簡單嘅調料，再配上嫩滑嘅雞，完美。哇哦！新鮮滾熱辣嘅雞煲，你睇下上面呢層油。我哋而家先飲碗湯，好濃嘅藥膳味啊，好香，清淡得嚟又好夠味。試嚿雞，最緊要就係要沾呢個靈魂醬汁，好味。呢個雞係比較嫩身啲嘅，應該有跑足180日。跑360日嘅話太老啦，180日啱好，有雞味。對一個雞煲最大嘅評價就係雞有雞味。呢個醬汁真係好正，咁樣剪起身就好香啦。冬天同埋幾個朋友一齊圍埋打雞煲，真係一件好正嘅事。呢啲大排檔，你只要係出邊見到人多嘅話，基本上都唔會踩雷，保證係用新鮮雞。今日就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咩美食想我去試服嘅，即管喺評論區留言。大家中意呢條視頻嘅話，請用你哋嘅發財小手點讚、訂閱、評論。我哋下期再見。